哋去動手做嘅時候呢，咁佢去真正能夠去解決一個問題，就唔係紙上談兵，咁佢自己會真係去試啊，咁跟住再去解決個問題咯。呢一樣嘢係書本或者老師係俾唔到佢。機械人佢嘅自由度就好高啦，特別係 LEGO 方面啦，就覺得好似可以鍾意點做就點做咯。最大嘅得着就係學多門嘅知識啦，因為喺外邊你係冇咩機會係可以接觸到機械人編程呢方面嘅嘢嘅。喺21世紀咧，學生佢哋嗰個解難啦、動手能力咧，其實係非常之重要嘅。而通過呢種類型嘅機械人嘅比賽啦，其實係其中一個方法，係有助於佢哋建構佢哋一啲點樣去發掘問題，然之後解決，亦都可以培養我哋呢啲團隊嘅精神啊。咁我諗呢個係一個其中之一，一個比較可行嘅方法去應對喺21世紀我哋啲學生佢哋應該要具備嘅一啲能力嘅一個培養一個唔錯嘅一個方法。